葉博士你好，想問下如何不被忙碌壓倒自己？如何唔被忙碌壓倒自己？都市人咧都係繁忙嘅，咁對於繁忙嚟講咧，當然有啲方法去處理，無論係時間管理或者一啲生活嘅調整，都可以幫到我哋。但係好少人咧會明白，其實原來咧我哋自己對一件事情嘅睇法咧，可能係一個對我哋最大嘅影響。因為譬如你有唔同嘅性格急嘅人咧，可能就會覺得，唉，點解我做得咁慢？可能對自己咧已經有個不滿。咁或者咧喺唔同地方嘅人對於時間嘅掌控嗰個文化本身咧，都會對我哋咧對事情嘅睇法有唔同嘅睇法嘅。咁加上咧其實我哋對生活裏邊自己有幾多可能性去參與或者嚟控制，對呢件事嘅控制多少咧，其實都會影響咧我哋對嗰件事覺得有幾咁困難，或者咧對我哋嘅影響究竟有幾咁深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稍微調整一下咧，自己對事物嘅觀感咧，可能大大咁影響咗咧，我哋對一件事情有冇覺得俾佢壓倒嘅睇法喎。咁生活裏邊其實並唔係所有嘢我哋都可以控制啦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如果我哋相信上帝咧喺每件事背後咧有佢嘅介入，同埋佢好愛我哋嘅，佢知道我哋嘅難處同埋我哋嘅極限。咁如果我哋喺困難當中去尋求上帝嘅幫助，亦都相信咧佢對於我哋每一個事情咧都有一個嘅旨意嘅時候咧，相對嚟講我哋對於事情嗰種失控嘅感覺咧會大大減少。咁呢個時候我相信我哋對於生活嗰種嘅控制，對我哋嘅壓迫感咧，相對亦都會減低嘅。除咗頭先我所講嘅呢方面嘅前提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啲實際嘅建議。譬如咧呢度我諗有3方面啦。第一方面咧就係話咧，我哋點樣去主動安排一啲嘅時間係嚟到照顧自己。生活當中好多繁忙，我哋成日都會趕 deadline 啦，趕工作啦，同埋咧會照顧人哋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每日嘅生活裏邊，或者每一個禮拜嘅生活裏邊，我哋會安排一啲小嘅時間，嗰啲時間係淨係俾自己嚟到照顧好自己嘅心情。咁可能你每日咧做一啲好簡單嘅事情咧，首先做一啲安排。咁你可能你就大概知道你唔同嘅時段做啲乜，咁你抽少少嘅時間出嚟俾自己休息下，做啲自己中意嘅事情咧，你覺得有照顧自己，你唔會覺得咧人哋咧係壓榨你啊，或者你所有嘅時間都俾晒人哋，你會覺得好痛苦。咁喺你剩翻嘅時間裏邊，你會做啲自己中意做嘢，譬如有趣味啦，有啲人中意畫畫，用少少時間去畫一幅畫，或者睇一本書，抽半個鐘頭出嚟睇1-2節。或者喺過程裏邊，你一日抽啲時間去照顧下你嘅小盆栽，或者去唱下歌，做啲你自己中意嘅嘢。可能時間都唔需要好多，可能半個鐘頭1個鐘，你真係俾到你自己。咁你覺得呢？原來呢，你係有能力可以控制你嘅生活嘅一部分。咁至於有啲控制唔到部分呢，你就會比較容易放空開啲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啲脾氣啦，或者都有唔同嘅情緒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每日裏邊有啲空檔嘅時候咧，有時你嬲嚇，你喺人哋面前你唔敢嬲，或者你咧係有啲壓抑。咁當你有時間停落嚟嘅時候咧，你去將你自己嘅心情稍為咧去分析一下，或者俾啲時間自己掹都好啦。咁你都會有個機會喘下氣。另外，當做事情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對自己要求好高，咁呢個都會做到咧，令到我哋覺得有壓迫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分析下，其實我都盡咗能力啦，我都付出咗好多啦。咁呢個過程裏邊，其實你應該鼓勵翻自己，其實我都唔係咁差啫，其實我都做得好好嘅。咁呢個有時有啲嘅情況底下咧，未必係完全能夠由我控制。咁你嘗試去鼓勵自己，其實都係件好事。咁或者可以將你每日嘅心情寫低，寫一日記。因為喺寫嘅時候咧，你容易咧係將自己一日嘅事情做一個整理。咁或者你當初覺得係好難嘅，咁後來又解決到喎，咁你好開心。或者你覺得自己咧本來咧係即係你覺得都係自己唔好啦，或者都係自己衰啦咁樣。但當你寫落去就發覺其實原來又唔係全部關自己事喎。咁所以咧，你有個冷靜，有個空間，同埋有個調節期，你成件事咧，你係令到自己心情會有個緩和嘅。咁第二方面咧，我哋就係話，其實我哋每個人都要了解自己嘅心理同埋生理需要。咁一講，你覺得咁好笑嘅，點解會咁講嘅咧？咁其實我哋有時帶住一啲憤怒或者情緒，其實我哋可能唔知道咧背後你點解嘅。咁生活裏邊咧有好多要求咧，有時會製造一種無力感。
咁如果我哋處理呢啲無力感，或者我哋正面去面對下究竟我個心情係點解我會咁呢？你揾下一啲背後嘅原因，咁然後咧喺生活裏面揾一啲意義感呢，相對嚟講呢，我哋成個人呢就覺得對事情有多啲掌控，你唔會覺得咧俾人壓死咁樣樣。每日有啲時間去同上帝相處啦，祈下禱啦，睇下聖經，喺生命裏邊呢，我哋可以有啲時間安息下。可以透過讀經啦、祈禱、默想、安靜、唱詩，或者係對上帝俾我哋生命嘅一種感恩，同問下上帝點解呢件事會咁樣發生呢？同神有一個對話，有時對神發脾氣都 OK 嘅喎。咁但係呢，除咗發脾氣之外呢，你亦都可以尋求神嘅心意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我哋嘅心靈呢有一個對話，容易平靜落嚟。咁加上咧，如果我哋心裏面係渴慕咧做啲有意義嘅事情，咁所以咧我哋可能喺一段時間，我哋揾啲時間去去關心其他人啦。因為喺關心一啲有需要人嘅事上面，你發覺原來自己係好有能力嘅，同埋或者你一句安慰嘅説話令到人哋開心，你會覺得原來自己有感染力，咁你亦都可以開心啲。咁定期咧同朋友傾下偈啦。同人哋一齊揾啲祈禱嘅時間，一齊朋友之間互相去祈禱啦，或者同家人一齊祈禱啦。喺過程裏邊咧，我哋感受到有一種屬靈或者係生活上面嘅支援。其實喺生活當中咧，我哋有時痛苦係因為我哋等人哋嚟到肯定我哋，等人哋咧嚟到體諒我哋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應該主動出擊。如果你真係咧覺得好攰，你就去瞓覺。如果你覺得我想有人買花俾我，咁如果真係冇人買俾你，你自己訂花俾你自己。如果你覺得我想着件靚衫，可能你用一個少少嘅錢去買一件咧衫，係譬如多啲顏色嘅、多啲姿彩嘅，自己咧係做一啲少少嘅計劃，然後嗰樣嘢咧係即刻能夠滿足到自己嘅。咁呢個時候好過你去等人哋去幫你，或者等唔到嘅時候咧又激氣。咁自己主動去安排嘅話咧，因為你自己知道你嘅需要嘛，你按照自己嘅需要咧嚟到照顧自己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你唔會俾人哋嚟剝削。咁長期嚟講咧，你有更多嘅精力咧，可以面對各樣嘅事情。第三樣嘢咧，我就係想講係適當地安排自己生活嘅細節。其實呢啲咧都能夠幫助我哋咧喺生活當中咧係覺得更有能力嘅。譬如每一個禮拜啦，做一個少少嘅時間安排，可能將你自己需要做嘅事情寫低，然後編一個重要或者咧係危急，邊樣急邊樣重要，稍微分一分佢。咁然之後咧，做一啲咧重要事情嘅嘢，然後做一啲咧即係如果急，你要點樣去安排去即刻做咗佢，或者咧係如果又唔急又唔重要或者唔好做，稍微咧將重要同埋危急咧分一分，然後做咗一啲咧你必須做嘅事情，然後決定或者有啲嘢唔做啦，咁你整個時間表咧容易啲。我咧經過咗咁多年嘅人生經驗咧，我有個體會啊，我覺得咧以前我都係衝嘅。但後來我發覺咧，原來咧為自己預留一啲時間面對突發嘅事情好緊要嘅。譬如咧，我嘅精力咧，我係做到100嘅，但我可能我做到90或者80，剩翻嘅時間咧，我唔逼得自己咁盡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咧每日都有好多突發嘅事情咧，你要處理嘅噃。特別當你嘅責任好多嘅時候，咁如果你已經排到好滿，突然間有事發生咧，你根本冇能力面對，咁你就會好嬲，覺得點解生活咁困難？咁但係咧，我哋都知道，原來人生裏邊嗰種突發事件根本係必須嘅，即係會隨時發生嘅。咁我可能就預留一啲嘅時間，或者當佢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唔會覺得咁反感，咁我整個心情咧會好啲。咁當然啦，當你要預留時間嘅時候，即係證明話有啲嘢你唔做啦嘛。咁過程裏邊咧，你要 say no 咯，你要講我唔做啦。或者有啲人俾你做一啲嘢，你覺得自己可以做或者唔做，咁呢個時候我就選擇唔做。咁呢過去或者會覺得點解我係咪懶呢？咁樣其實我哋發覺咧，預留一啲空間呢種唔係懶，可能正係一種生活嘅智慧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喺繁忙當中咧，最犧牲得多就係瞓覺啦。但年紀大嘅人會發現咧，你唔瞓得夠咧，你可能第二朝根本冇精神，咁亦都唔捱得嘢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咧喺趕 project 或者做嘅時候，你情願瞓咗佢，因為瞓覺咧瞓醒咧，你會開心啲，情緒上咧會多巴胺多啲。咁另外咧有時瞓覺咧，佢瞓即係會幫你解決問題嘅。咁所以咧喺瞓覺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處理咗咁相對嚟講咧，我哋有更多精力。咁當然咧，你運動一個禮拜3次30分鐘嘅運動，或者出去散下步，甚至咧係做下拉筋呢啲活動，身體好咗，你成個人情緒都好咗，你能夠即係去面對事情嘅時候，你有多啲耐力啦。
咁另外飲食其實都係要處理，食得清淡啲嘅人負荷少啲。但係有時你我真係好想食甜嘢喎，我真係好想飲咖啡喎，唔係唔得，你可能就係減量咯。咁譬如明明係食一件蛋糕就 cut 半啦，或者飲一杯咖啡就飲半杯啦。咁你整體咧，或者食辣嘢啦，就食冇咁辣啦，或者食少量啲，你身體咧唔會咁多負荷。咁你整個人可以食少啲零食啦，等等，長期咧你嘅身體會好啲。咁當然我諗，如果壓力大嘅時候，你學啲減壓嘅方法啦，學一啲呼吸嘅調節啦，呢啲都幫到我哋。咁如果真係壓力太大，其實揾專業人士幫助係可以嘅。我諗過去咧，我哋都會覺得，哎呀，我又唔係有精神病，我做乜要揾專業人士啊？但係其實我哋知道輔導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專業嘅朋友。咁其實如果越早咧，我哋從專業人士嗰度揾到啲嘅幫助，我哋亦都好快能夠將生活處理得好啲。咁頭先我所提到嘅咧，就係呢一啲嘅一啲實際嘅建議，可能會幫助你咧有啲主動性喺你嘅生活裏邊咧，你容易咧會覺得咧有一種嘅安慰感。咁唔需要咧等到個環境咧嚟到幫助你，而你能夠創造呢個新嘅環境，整體上咧你就會覺得咧生活裏邊比較係輕鬆，同埋你嘅主導多啲，你會開心啲嘅。多謝你哋收睇匯點醫鬆視頻，請支持我哋，記得關注、點讚、留言同埋轉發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〜